教會今年嘅主題叫做我是門徒，大家一齊大聲講下一句。下次我一講我係門徒，你哋就接落去我願被差遣。我哋試下好嘛？我是門徒。我希望呢個唔係淨係成為我哋三百門中心今年嘅口號，而係我哋所有人嘅呼召，因為神召我哋成為門徒，唔係糊塗啊！同你隔離嘅講，唔好糊塗唔好糊塗啊！你糊裡糊塗啊！嗱，今日呢，同你講道嘅主題叫做門徒唔係新概念，而係古老嘅呼召。哇！呢個到底係一個點嘅主題呢？咁我為呢一場信息，我做咗好多嘅祈禱。我希望神藉著呢場信息，重新更新我哋嘅教會，更新我哋對門徒嘅概念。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道好多時候我哋做基督徒喎？我要事先聲明，我講呢場道之前，我覺得需要聲明，呢場道有啲硬，可能你唔舒服。2025年我哋嘅教會主題叫成長到成熟。我唔希望弟兄姊妹，我哋進入新嘅一年裏邊，我哋好似熟唔透咁。我哋今年成為門徒，係要接受差遣，回應我哋嘅身份。所以今日一場信息，可能弟兄姊妹聽咗唔舒服，但我想話俾你聽，呢場信息係神嘅心意。你聽完之後，裏邊有好多嘅經文，你可以抄起嚟，然後翻去反覆嘅去讀呢啲嘅經文，去思想呢啲嘅經文，思想神同我哋教會講嘅説話，甚至係同我同你講嘅説話。我哋做基督徒好多時候，我哋諗住信徒同門徒係有分別嘅。我哋諗住信徒係咩呢？我信咗耶穌，我參加禮拜聚會，我嚟教會做下啲服侍，做下啲招待員，俾下啲奉獻就叫信徒。門徒係咩呢？我哋諗住門徒就係嗰啲呢，有特別嘅恩賜，好多責任，特別係嗰啲教會成日電視機你又見到佢啦，台上又見到佢啦，教會做嚟做去擔擔抬抬做好多嘢嗰啲叫門徒，有特殊嘅責任，有特殊嘅功能，唔係特異功能啊，特殊嘅功能。嗱，呢啲呢，門徒呢，就係做最多嘢噶啦，所以你就諗住我嚟做信徒。其實原來喺聖經嘅裏邊呢，所有真實信耶穌嘅人都係門徒。一齊講，我係門徒，所以我哋願意被差遣。Amen。你唔好認為牧師係門徒啊，牧師你係門徒啦，所以你做咗牧師啦。你又唔好同你嘅小組領袖講你係門徒啦，唔係，係你同埋我都係門徒。你知唔知喺《使徒行傳》裏邊記載，原來初期教會當主耶穌基督呼召門徒嘅時候，門徒跟從耶穌嘅時候呢，佢就已經做咗門徒噶咯，做咗耶穌嘅門徒啊。咩係門徒呢？門徒呢句説話唔係耶穌發明噶，你知嘛？門徒就係呢，你有個老師，有個師傅，你跟住去學嘢嘅時候呢，你就係佢嘅徒弟，你就係佢嘅門徒。所以唔係耶穌發明嘅，喺新約時期到舊約時期，其實呢個字已經係大部分都用。我哋睇黃飛鴻都已經有徒弟噶啦，係咪？我哋知道有啲老師、有啲師傅，整車師傅都有徒弟噶嘛，做大廚、大炒都有徒弟噶嘛。我嘅學徒教你煮啲好嘢，其他人唔教嘅，係入室弟子先教嘅啫。嗰個秘訣就係落啲味精，係咪啊？唔係我以前做廚嘅時候係咁樣噶嗬。我嘅大廚去同我講落嗰啲 magic powder 嘅時候，我唔知咩嚟㗎。做西餐你知啊，折根 powder 係 magic powder 嚟㗎。我哋喺百幾人嘅宴會嗰度，我哋煮拜啦，你知啊，西餐嘅拜啦，西班牙嘅拜啦。咁咧，佢就同我講攞 magic 出嚟，我話 what？ 跟住話 magic， 我講 what magic？ 講折根 powder。跟住我一攞咧，我成樽雞精粉我就擺上台。哇！我俾佢鬧啊！喂，唔好擠入去咁，即刻攞咗落嚟，唔俾得人睇噶。原來呢個咧就係嗰啲廚師嘅獨門秘訣。一攞就擠落去，成個味道唔同晒。你有煮過嘢你知噶嚇，但係唔好翻屋企唔好用呢啲啦嚇。翻屋企清清地食就好噶啦嚇。做咩講啊？一講食唔知講咗去邊度？OK 門徒，我哋知道門徒呢個身份喺《使徒行傳》裏邊記載咧。原來所有信耶穌嘅人呢，一開始就已經叫門徒噶咯，唔係叫基督徒。你去揾下，我唔同你講第幾章第幾節，但係喺《使徒行傳》，你揾到你 send 俾我。牧師，我揾到啦。《使徒行傳》裏邊記住呢，原來門徒去到一個地區、一個地方宣教以後呢，喺嗰度呢啲門徒就開始被稱為基督徒，唔係先有基督徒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同我
真實信耶穌、跟從耶穌，我哋係主嘅門徒。喺教會裏邊冇分信徒門徒，你同我都係門徒。呢係一個古老嘅呼召。今日我想同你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咧，喺幾段嘅經文裏邊去思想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思想三樣嘢。有三樣嘢係我哋今日現代嘅基督徒，我哋需要醒覺嘅。有三件事，陣間我會提醒你。而有三件事係我哋當代現代嘅基督徒需要翻到去起初原有嘅呼召、原有嘅召命當中。第一樣嘢，我哋一定要記得，門徒係上主嘅跟隨者。嗱，可能有啲基督徒睇到上主呢兩個字咧，咪好習慣，因為覺得係咪天主教啊嚇？唔係天主教。嗱，你哋讀聖經嘅時候，一路以嚟讀到聖經都係發現，我哋稱神為上帝，係嘛？所以你讀一啲嘅聖經咧，有啲叫上帝版，仲有啲叫神版。嗱，當代嘅譯者咧，佢哋嘅聖經翻譯咧，就已經開始改用上主，特別係福音派教會上主呢個字。點解咧？我至高無上嘅主，我嘅神。個稱呼有啲唔一樣咗，就唔用上帝同埋神，改用上主。咁我好中意呢個稱呼。我至高無上嘅主，我嘅神，佢係我天上嘅主。嗱，門徒係上主嘅跟隨者。喺舊約聖經裏邊，到底有冇出現門徒呢一個字？有定冇啊？有，但係出現得非常之少。喺和合本聖經裏邊，門徒呢個中文字出現咗13次。你可以喺列王紀上下揾到，一共有11次。以賽亞書出現1次，阿摩司書出現1次。你自己去揾下嚇，逼你讀下聖經。但係你知唔知我讀嘅最新譯本環球聖經譯本，門徒呢個字只係出現咗4次，好少。咁你話舊約有講門徒咩？有。舊約裏邊啲門徒跟邊個呢？頭先華語堂咧就有人講跟耶穌，唔係跟耶穌啊！耶穌係新約㗎，弟兄姊妹。嗱，舊約嘅時期咧，嗰啲門徒跟嘅係一個老師，一個屬靈領袖，甚至係跟先知神所揀選嘅一個領袖。啲門徒係跟佢嘅，跟住師傅學嘢，跟住佢哋學習點樣去服侍神，點樣去認識神，點樣去聽從神。所以啲徒弟係跟住佢嘅。點解喺舊約唔係跟耶穌咧？因為耶穌冇耐都未道成肉身。福音書記載主前第1世紀嘅時候，耶穌基督先道成肉身嚟到我哋嘅當中，門徒先有機會跟佢噶嘛。我唔同噶，你哋讀聖經，你知道有條時間線噶，所以弟兄姊妹讀聖經好好睇噶，好過你煲 TVB 劇，好過你今日睇新聞女王2啊，係咪？好睇嘅，好睇嘅，我都有睇嘅嚇。睇戲係屬靈㗎，你哋唔好諗住睇戲唔屬靈啊嚇，睇戲都屬靈嘅，唔好將嗰啲嘢咩都屬靈化。嗱，喺聖經嘅裏邊，舊約聖經啊，你可能揾門徒呢個字揾得好辛苦，但係整個舊約聖經咧，其實係有帶出師傅同門徒之間嘅師徒關係嘅。我同你哋舉例，聖經裏邊有幾個好出名嘅師傅同徒弟嘅關係。第一個係摩西同約書亞。你知道摩西帶領以色列百姓去上西乃山領受法版嘅時候，約書亞喺邊啊？喺山下邊等佢嘅老師。喺山下邊等。當摩西喺山上邊帶領以色列百姓喺曠野之中，佢要治理好多人啊。約書亞喺旁邊學習。所以你做門徒，你跟老師啊，即係徒弟跟老師嘅時候，跟師傅嘅時候，你係喺旁邊一直嘅學習，不斷嘅學，向你嘅師傅學習。咁第二個就係以利同撒母耳。以利係祭司。喺嗰個會幕聖殿嘅裏邊咧，殿中咧去侍奉神。咁撒母耳細個就已經送入殿中服侍噶啦。你知唔知撒母耳去服侍？你哋知唔知邊個係撒母耳啊？我驚今日你哋如果冇讀聖經嗰啲咧，全部聽到八隻耳，唔知牧師講乜啊！所以我今日同你講嘅咧，你翻屋企去讀下聖經，你知我講咩噶啦？嗱，童子撒母耳好細就已經喺殿中服侍，點燈嘅咋？點燈油喺殿中點燈油。今日教會唔好擠燈油，你知嘛？就燒晒咗新盼望中心。下個禮拜你嚟冇得聚會咗。嗱，開門閂門
原來佢工作係開門閂門喎，所以弟兄姊妹今日你企喺門口開門閂門，你要感恩喎。你點解呢？你幫人哋開門閂門嘅時候，你要記得，當年撒母耳都係做呢樣嘢嘅啫。啊，你知道後來撒母耳成為咗好偉大嘅先知係嘛？佢嘅手親自攞膏油膏抹咗兩代嘅皇帝，就係掃羅同埋大衛。嗱，我哋睇到以利祭司帶住佢嘅徒弟仔撒母耳，另一組就係以利亞同埋以利沙啊！呢個講到以利沙呢，我哋教會啱啱過去4日啊，啱啱呢個禮拜啫，我哋帶住一班嘅青少年上到怡保神召會舉辦呢個以利沙營會，青少年嘅以利沙營會啊！我諗住呢，我仲好青少年，你知嘛？我帶完佢哋去以利沙營會之後呢，我翻嚟我發覺我好似散咗好多年咁，不可思議！嗰啲青少年好似唔使瞓覺咁嘅。啊！佢可以早晨一起身靈修，7點鐘靈修到夜晚12點，通宵祈禱，然之後第二日早晨再靈修，佢嘅精神仲好過你同埋我嘅喎。我哋今日第二堂聚會已經唔掂咗係嘛？我牧師你講道快啲啦，好眼瞓嚇。嗱，佢哋唔係嘅喎，所以同你隔離我講要承認啊，承認咩咧？老咗，真係老咗啊嚇！嗱，我差唔多40㗎啦嚇。OK。嗱，以利亞呢個先知，我哋知道佢好出名，佢叫烈火先知。咁佢嘅徒弟都唔弱嘅喎。以利沙，你睇以利沙承受咗雙倍嘅恩膏之後呢，以利沙帶住佢嘅徒弟，以利沙都有徒弟㗎，佢都有門徒。咁嗰陣時喺山上受敵圍困佢，敵軍圍困佢嘅時候，以利沙做咩啊？佢祈求神開咗佢門徒嘅眼。然後佢門徒睇到耶和華嗰啲火車火馬圍繞住山上，哇！佢哋呢下信心大增啊！佢哋知道企喺我哋呢邊嘅仲多過企喺佢哋嗰邊，因為神與我哋同在。嗱，以利亞同以利沙佢哋有師徒關係。今日我想幫弟兄姊妹去思想一個問題：你從舊約聖經裏邊直接到今日喺新約時代或者係到今日都好。你會發覺神一直透過領袖，神一直透過一啲嘅屬靈領袖嚟到帶領教會，帶領佢嘅百姓，帶領佢嘅子民，啱啊！甚至係教會都會有牧師帶領教會，屬靈嘅領袖帶領。有一個問題好值得我哋去諗下：如果帶領我嘅人唔完美，甚至跌倒、失敗，我仲要唔要繼續跟隨佢？我哋要承認一個屬靈嘅事實，一個真實嘅情況。屬靈領袖係會失敗嘅，領袖、牧者都會失敗，組長都會有軟弱，都會有跌倒嘅時候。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好接受到呢個情況。佢企喺嗰個位置上咁高嘅位置去服侍，神揀咗喺嗰個位置，佢應該係完美嘅。呢個係我哋自己諗嘅啫。佢係最好嘅榜樣。即係如果其實佢做咗少少嘢之後，你睇咗唔係幾順眼呢，你就會話佢令到我跌倒啦。但係聖經俾我哋睇到一個好真實嘅情況，屬靈嘅職分唔等於呢個人屬靈成熟。佢擁有嘅位置唔能夠取替佢嘅生命。你知道領袖人係唔完美嘅，因為佢始終係人，佢唔係神。今日你同我翻嚟教堂睇乜嘢？今日你同我翻嚟教堂，我哋跟隨邊個？我哋跟隨耶穌。但有啲時候我哋因為領袖，我哋跌倒；有啲時候我哋因為牧者，我哋跌倒。新華中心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好多信主信咗好多年，可能仲耐過我啊！我信主已經超過20年噶啦。我哋喺我哋當中，可能有好多人已經信耶穌信咗好多年。我哋喺信仰嘅路上，跟隨主嘅路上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。有幾多個時候，我哋唔係因為一啲嘅牧師、一啲嘅領袖，我哋跌倒，因為佢嘅軟弱令到我跌倒，因為佢嘅不是佢講嘅說話，佢嘅態度令到我跌倒。今日我哋要問，我哋仲要唔要跟？
今日教會最大嘅問題係咩啊？當我哋唔跟嘅時候，咪換教會咯。你換咗第二間教會，可能喺嗰個聚會咪2年3年咯。然後2、3年之後呢，你又發現嗰度又有問題喎。哇！咁嘅有冇搞錯啊？之後呢，又換教會，又再換多一間，又喺嗰度2、3年。2、3年之後，你又開始頂唔順啦，又發現問題。你知唔知當你遇到一啲嘅困難、一啲嘅挑戰嘅時候，其實唔係離開嘅時候，係禱告。你需要禱告，為你嘅領袖祈禱，為你嘅牧者祈禱，甚至為你自己祈禱。你問神，神要你睇到啲乜嘢？神甚至要你喺呢個處境、喺呢個階段裏邊學到啲乜嘢？因為當你喺一間教會裏邊，你個困難、你嘅難處冇突破，你去咗第二間教會係一樣嘅。第二間教會冇突破，第3間教會你繼續帶住你嘅傷入到去第3間教會，你仍然受傷。你會發覺10年、20年過去，你睇翻轉頭，其實你已經停喺20年前，你一直冇辦法繼續向前行，因為你嘅傷，領袖造成嘅傷，一直壓喺你嘅身上。我想幫大家弟兄姊妹睇下舊約嘅呢啲領袖，到底佢有冇軟弱？摩西有軟弱，你知唔知摩西其實神呼召佢出嚟服侍嘅時候，摩西你諗住咁犀利開紅海，舉起支杖，紅海就分開啊！我哋今日啲基督徒坑渠水分開都未睇過啦，紅海分開啊！佢可能行喺紅海嘅時候，行下嘅時候隔離有條魚嘅喎，哇石斑喎咁啊！我唔知道啦總之我睇聖經嘅時候想像力好大嘅，我唔知你睇聖經有冇想像力嘅喎。紅海分開嘅，仲壯觀過你去嗰啲叫咩啊水族館，你知嘛？哇！呢條咩嚟㗎？摩西有軟弱噶。當神開始嚟到邀請佢去服侍神嘅時候，摩西講咩呢？摩西講：我係邊個啫？你揾咁多個，梗係揾我隔離嗰個啦。你揾我做咩啫？然後佢同神講：我唔掂噶。喂，神揾佢喎。你諗住神知道佢掂定唔掂？神梗係知嘛。神揾佢㗎，佢同神講：我唔掂噶，神啊。然後佢同神講：我口才唔好啊。你哋全部睇住我，其實有冇讀過呢啲經文㗎？我希望你哋有讀過㗎。神呼召摩西嘅時候，摩西結結極極㗎，你知冇？摩西唔係即刻 yes no problem， 唔係㗎，佢結結極極㗎。佢極完咗之後，神就搞掂佢㗎啦。你知唔知當佢開始帶領嘅時候，摩西因為佢怒氣失控，好怒氣啊！今日有冇人怒氣㗎？我哋好怒氣㗎，係咪？特別我哋喺馬來西亞吉隆坡嗰啲咁塞車嘅情況底下，我哋係咪好怒氣嘅？弟兄姊妹坦白啲，冇嚟到教會之後牧師梗係冇咯，我好平靜啊！陣間一落車嘅時候，有堂車擋一擋你，你又看佢，你知馬來西亞嘅看係有分別嘅，你知冇？邊係打招呼啊，嗰個就唔係啦，嗰個你知道你一撳一撳看，你知發生啲咩事啦？你鬧緊人㗎啦，好快啲出嚟揸開堂車或者咩啦？嗱。摩西因為怒氣發脾氣嘅情況底下呢，佢竟然攞佢支杖擊打磐石之後死啦！佢做嘅嘢多咗，神冇叫佢打磐石，神叫佢講2句嘅啫。佢行出嚟，因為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失控，佢一打磐石，佢情緒管理唔到，佢服侍好壓力。你知啊，摩西服侍好壓力啊！佢一下失控咗之下呢，佢嘅怒氣帶嚟咗好嚴重嘅後果。神同摩西講：你唔准入應許地。佢冇得入應許地啊！摩西知自己衰咗啊，但係你知唔知上帝仍然透過摩西塑造咗約書亞？你話摩西失敗嘅時候，約書亞係唔係？我諗約書亞係嘅喎。如果約書亞成日跟住喺身邊學嘢，可能抄 note 啊！我哋今日抄筆記係嘛？抄啊！哦，衰咗啦！我老師衰咗。你睇到你老師衰咗，你會點啊？咪係咯，佢就係咁樣，搞到我都跌倒啦。我咪學佢咯，摩西。我諗約書亞唔係咁喎。如果約書亞係咁，約書亞承接唔到、繼任唔到摩西，帶領唔到以色列百姓進入迦南地。約書亞好清楚一件事：摩西係人，佢唔係神。
約書亞清楚知道佢跟隨嘅唔係人，係神。今日你喺屬靈領袖嘅身上睇到佢嘅軟弱嘅時候，你睇唔睇到神嘅手喺領袖嘅身上做嘢啊？我哋好多時候就即刻鬧噶咯，我哋嘅聲氣就嚟噶啦。話呢個領袖真係唔掂，但係你有冇諗到呢個領袖都面對緊佢屬靈嘅情況？神會管教佢，神有功課俾佢喺佢嘅階段去學習。所以你喺你嘅階段有你嘅功課，去喺佢嘅階段亦都有佢屬靈嘅功課。我哋再睇一睇以利，以利去治理管教無方，佢係祭司嚟嘅啫冇。祭司做咩呢？我係幫百姓獻祭俾神噶嘛，百姓唔可以自己嚟獻祭嘅喎。佢有2個仔，冇好好管教，喺殿裏邊咧搶嗰啲百姓嘅供物，即係咧你攞嚿肥豬肉啊，唔係冇肥豬肉嘅嗰個時候咧，因為猶太人唔中意豬嘅，就攞啲嘅供物牛啊羊啊嚟到啦，哇好靚好肥美。佢嘅2個仔就搶咗嗰啲靚嘅祭肉，自己私吞。聖經裏邊講以利咧，其實肥騰騰嘅，你知嘛？所以佢跌死，個頸斷咗。嗱，好大可能佢嘅2個仔攞咗啲供物翻屋企，都俾老豆喎。爸，靚啊呢嚿肉，半成熟，加啲紅酒醬，係嘛？唔知佢係咪咁煮啦？嗱，咁你可能佢睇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個老豆好似縱容咗佢哋嘅2個仔啊，佢哋無視咗耶和華嘅説話，但係神都可以透過呢個失敗嘅領袖，培育咗一代偉大嘅先知撒母耳。聖經裏邊提醒我哋一樣嘢，人係會唔完美嘅，但係你同埋我要睇嘅係神有幾信神。神可以讓你喺一個唔完美嘅環境，一個唔完美嘅領袖嘅帶領底下，經歷佢嘅塑造，佢能夠塑造你。然後以利亞，你一個先知，你話佢到底有冇失敗？以利亞先知都有失敗。先知以利亞一個人，我好中意讀佢嘅聖經記載㗎。佢力戰850個假先知之後，你有冇試過祈禱有火從天而降？冇啊，我都未睇過，我都想睇下，但係唔好降落嚟呢度啦嚇，呢度全部夾 bad。我下個禮拜仲想你聚會㗎嘛。嗱，佢祈禱之後，有火從天而降，降喺一切嘅祭物上，焚燒晒所有嘅祭物。然後佢就吩咐以色列百姓攞刀除滅咗假先知。喂，咁犀利嘅先知，佢因為一個女人，一個皇后叫耶洗別追殺佢之後，去做咩呢？佢逃難啊，逃到個山窿裏邊，去埋怨上帝。點解 ？Why？ Tell me why？我講嘅呢句，佢應該係咁問啦嚇，馬來西亞版。佢問上帝點解啊？點解？即係嗰句説話應該可以咁講嘅。全部耶和華嘅先知死晒啦！即係如果我翻譯聖經係咁啦，好粗魯嘅。佢同神講，點解耶和華先知剩翻我一個？神同佢講咩 ？No。我哋嘅神好風趣嘅，你知冇？當先知烈火先知咁轟轟烈烈咁喺度大聲問神嘅時候，神竟喺微風之中出現一把好細嘅聲音，同撒母耳講：你係7001個，即係仲有7000個冇向巴力跪拜嘅。所以你同你隔離個講，仲有我；同你隔離個講，仲有我。你知弟兄姊妹，當你服侍你好忠心嘅時候呢，有陣時你會消耗，你會 burn out。但係喺嗰個時候，你唔需要話點解淨係得我一個咁忠心？唔係㗎。對主忠心嘅人，仲有7000人喺嗰度，你冇睇到咋？仲有7000人喺嗰度。喺呢啲屬靈領袖嘅失敗事上，提醒咗我哋一件事，弟兄姊妹，今日門徒要警醒嘅事係唔好理想化咗你嘅教會領袖，唔好理想化咗你嘅教會領袖，唔好偶像崇拜佢。你跟隨嘅唔係佢，而係佢背後嘅神。阿們，耶穌自己講過，馬太福音第13章1到3節，當啲法利賽人問事嚟問
嚟到耶穌嘅面前，佢哋喺講道嘅啫，大家都喺度講道嘅時候，耶穌其實教導佢門徒一件好重要嘅嘢。耶穌話嗰啲經學家文士啊，同埋嗰啲法利賽人坐喺摩西嘅位上，凡係佢哋吩咐你嘅，你哋都要遵守同遵行同謹守，但不要效法他們的行為，因為他們只說不做。耶穌提醒我哋今日嘅門徒一件好重要嘅事情，你同埋我要有成熟嘅分別力，我哋要有分別嘅能力，分辨能力。我哋要求神俾我哋有一個成熟嘅分辨嘅能力。當你見到你屬靈領袖，你知道啊，你嘅領袖如果做嘢，可能佢講道好好，但係私生活有問題，你同我馬上係點㗎？係啦，佢私生活有問題，講道都有問題㗎啦。我哋馬上係咁㗎咯，即係可能咧，你炒粉唔好食，馬上嗰個人就覺得你炒飯都唔好食。你明我講咩嘛？即係如果你揸車有問題，陣間你整到另外一個弟兄，你一落車嘅時候，佢就講你冇愛心，我討厭你。佢討厭你，因為你揸車可能阻到佢嘅路，但係佢就講你冇愛心。揸車阻到你條路冇愛心嘅咩？或者你上廁所忘記沖水，你行出嚟忘記閂水，有陣時人老咗係會咁樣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唔知係咪你啦嚇嗱。然後咧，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就馬上就講咩咧？係咯，你唔愛主乜？我唔記得沖水係唔愛主嘅咩？你明嘛？我哋有陣時有啲好怪嘅觀念嘅，怪到一個程度就係咧，我哋將某啲嘢灌喺另外一樣嘢事上。但係耶穌分得好清楚，耶穌講佢哋教導緊嘅係律法，係摩西嘅律法，係神嘅話。耶穌從來都冇反對聖經律法嘅。你哋唔好以為舊約聖經裏邊所講嘅説話守舊約，你就話律法主義法利賽人，唔係喎，耶穌冇反嘅，耶穌贊成嘅。耶穌講咩呢？你哋聽佢教導嘅真理，但係唔好神化咗呢個講真理嘅人。佢有佢嘅軟弱不足，但你睇到你要有分別嘅能力，唔好學佢。一齊講唔好學。所以你知道好嘅要學，唔好嘅唔好學哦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求主幫助我哋有呢個分別嘅能力。第二，門徒活喺一個始終如一嘅古老呼召當中。從聖經舊約到新約，始終都係得一個呼召。舊約聖經裏邊有一個核心嘅經文，係主宰咗整個舊約、整個以色列人嘅信仰。呢節嘅經文係《申命記》第6章第4到第5節。我哋一齊嚟大聲讀：以色列啊，你要聽，耶和華我們的神，你要全心全意全力愛耶和華你的神。你讀和合本聖經，你就讀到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。你知道呢一句嘅説話，摩西頒布律法嘅時候寫低咗，喺新約邊個講過嘛？係耶穌。當啲法利賽人問嗰啲文士嚟到問耶穌嘅時候，誡命裏邊律法當中邊條係最大嘅時候，耶穌毫不猶豫就講咗呢一句説話。耶穌話最大嗰條就係你要全心全意全力全意愛主你嘅神，愛你嘅神。同你隔離嗰講愛你嘅神。耶穌冇降低舊約聖經嘅標準，佢反而要求門徒愛神，要愛得更加徹底。今日我哋翻嚟教堂，我哋諗住做門徒，呢樣嘢係我哋要警醒嘅。我哋諗住我哋做門徒係做好多嘢，所以要做門徒，所以冇人想做門徒。唔係嘅，頭先我講咗，基督徒就係門徒。我哋諗住做門徒好多嘅責任，做門徒從來都唔係責任，做門徒係因為愛耶穌。你今日喺教堂，你服侍，你擺上嘅時間，你去關心嘅人，你所做嘅冚唪唥嘅嘢，係因為你愛耶穌而做，唔應該係因為佢係責任。哦，有領袖嗌我，所以我咪做咯。我翻嚟崇拜係因為有人嗌我咪嚟做咯。唔係啊，弟兄姊妹，係因為愛。約翰福音第14章15節，耶穌講過：你哋如果愛我，就會遵守我的命令。原來愛主愛神嘅人，我哋會遵守神嘅教導，會遵守神所講嘅說話。你遵守，你會順服佢。你愛耶穌，你會順服耶穌所講嘅一切嘅說話。所以愛係嗰個基本，係嗰個根基，而唔係今日你喺教堂裏邊你做緊幾多嘅事情，
有幾多嘅職分喺你嘅身上？唔係，門徒唔係因為呢啲，門徒係因為愛耶穌。喺舊約聖經裏邊，掃羅王去打亞瑪力族人嘅時候，你知唔知佢犯咗一個好嚴重嘅錯誤？先知撒母耳提醒掃羅王，講俾佢聽，你一定要殲滅亞瑪力族人所有嘅嘢，一切，因為耶和華恨惡呢一切。嗱，我唔同你解釋點解恨惡，你要翻去讀聖經，你先知道個歷史。但係當掃羅大勝亞瑪力族人以後，佢竟然留低嗰啲牛羊，好靚嘅牲畜，準備翻去開 party 噶啦。撒母耳先知一嚟嘅時候，撒母耳先知就問佢：點解我聽到牛羊嘅聲？呢個皇帝愛解釋，先知撒母耳就講俾佢聽收聲。哇，好嚴厲喎！你知嘛？嗰個時期，先知撒母耳同皇帝講，叫皇帝收聲啊！唔使再解釋，我話俾你聽，耶和華神尋日同我講咗啲乜嘢？講完咗俾佢聽咗之後，先知話俾佢聽，你尊重你嘅百姓多過尊重神。然後講呢句説話俾佢聽，你知道撒母耳嗰個時候，佢嘅心態就係佢話唔係啦，你睇我都攞咗啲牛羊啊，幾靚啊！你睇下，可能以色列都冇啊，咁靚啊！我要攞嚟獻俾我哋嘅神。我哋聽完咗之後，咪好開心啊！今日有人攞住10千入嚟教會，要奉獻俾教會，開唔開心啊？牧師好開心嘅。第二個，你搞錯咗個焦點，你認為個祭物比起聽從神更加重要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個奉獻牧師接納，但係神唔接納嘅。你今日翻嚟教堂，唔係為咗屬靈嘅領袖，唔係為咗某一個牧師，因為呢個牧師呢個領袖有一日都唔會喺度。你知唔知有一日你同埋我哋會翻天家㗎？呢個係我哋生命嘅一個現實。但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唔係諗，我哋諗嗰啲有嘅冇嘅，但係我哋忽略咗生命當中一啲好重要嘅事情。今日早上我讀傳道書嘅時候，我靈修，我讀傳道書，有一句説話忽然間出現咗，喺嗰個聖經嘅前面嘅標題。佢講一句説話，呢段嘅經文記載嘅內容就係咩呢？如果你明白乜嘢係死，你先至懂得點樣去生。好有意思哦！如果你想了解多啲，自己翻去讀傳道書。撒母耳先知嚟到責備掃羅王以後，掃羅王解釋，甚至講祭物要獻俾神。先知講一樣嘢，要知道聽從勝過獻祭，留心聽命勝過公羊嘅脂油。原來你聽神嘅吩咐，順服神，比起你獻任何嘅供物更加重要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做門徒，今日當代嘅門徒，我哋要警醒一樣嘢：你喺教會唔係因為你做好多嘅服侍，而係因為你愛神。如果你將好多嘅工作責任取替咗你對神嘅愛，就要好小心。你嘅心態錯咗。由始至終一個古老嘅呼召，從舊約到新約，直到今日一直都冇改變。神要我哋愛佢，所以你唔好認為你參與教會嘅服侍、奉獻啊，甚至係可能做服侍啊，教會冇咗你唔得。我哋有陣時會有咁嘅心態噶。我哋服侍到一個程度，我哋覺得係咯，教會冇咗我唔得咯，冇咗我唔掂咯，呢個部門冇咗我唔掂咯。但係唔係嘅，我哋有機會參與侍奉，其實係恩典。係神俾我哋嘅恩典，我哋有陣時唔好自視過高。我想同你分享呢個圖畫嘅一個故事，我網上攞落嚟嘅，咁啱咧，呢個圖畫可以表達我想講嘅。等知唔知有冇去過 IKEA 買過 IKEA 家私啊？有啊！IKEA 家私最犀利係咩？你俾錢佢，仲要你自己砌。係嘛？我近排同我師母買咗個櫃之後，翻咗屋企，我哋兩個人砌咗3日都砌唔到，最後咧仲要揾我外父成家人嚟幫手砌。感謝主，最後一家人出動砌到咗啦。佢犀利嘅地方就係佢賺你錢，仲要你自己做嘢，然後你就覺得好犀利，哇！好玩係咪？砌唔到你就心痛噶啦。嗱，我想講咩咧？你有冇諗過你一個爸爸買咗啲家私翻屋企去砌緊家私嘅時候，佢嘅女嚟咧？
就同爸爸講：爸爸，我幫你啦。個爸爸梗係開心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俾佢坐住喺大髀嗰度啦，攞住個錘仔啊，搏下咁。爸爸仲要捉住佢嘅手啊，驚佢打親個手仔啊。咁爸爸仲要保護佢，攞住支釘。嗱，爸爸攞啊，咁你跟住去搏啦。啊，做完咗啦，整好咗個櫃之後咧，夜晚食飯個女又同阿媽講：媽媽，你睇我幾叻，我幫爸爸整好咗個櫃啦。咁媽媽就望住爸爸啦，大家對望笑一笑，啊，大家知道咩事。然後望下個女，哇！你好乖喎，真係好叻啊！我想問下，其實個女唔出現，個爸可唔可以自己搞掂個櫃啊？可以哦。但個女出現咗之後呢，真係其實有啲阻掟㗎。阿爸可能要攞半粒鐘，快啲整好個櫃，係去嚟。但係點解爸爸俾佢參與呢？爸爸想讓佢有參與感，一齊嚟做。今日喺教會喺神嘅角度嘅裏邊，有啲事情神唔需要我哋嘅。我哋有啲時候，我哋諗住我哋嘅奉獻好重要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有啲時候我哋嘅奉獻如果唔係俾到甘心樂意，神唔要㗎。神冇咩？今日我哋喺一個教會嘅裏邊，我哋諗住嗰間教會冇咗我唔掂。但係你諗真啲，你冇喺嗰間教會之後，嗰間教會仲好掂㗎喎，係嘛？我冇喺舞會咁呢幾年5年啊。舞會掂唔掂啊？掂，冇話因為邊一個唔喺度，神嘅工作唔能夠繼續進行噶。當我哋離開咗一個環境嘅時候，我哋去另外一個環境成長嘅時候，你就發覺神嘅工作仍然都冇停。神一直喺度呼召你同埋我翻到起初愛佢。我哋要愛佢，弟兄姊妹。你諗下當初你點解信耶穌嘅？你信耶穌嘅時候唔係因為好多責任係嘛？我哋信耶穌好多責任噶喎，有咩責任啊？你諗翻下，你信耶穌嘅時候，唔係因為你喺人生最低落、最軟弱嘅時候，你感受到耶穌嘅愛嘛？但係好多年之後呢，我哋又忘記咗嗰個感動噶喎，係嘛？我哋好快忘記嘅，因為好忙，好多嘢做啊嘛。好似我琴日發生嘅事，今日好似唔記得咗啊！琴日食過咩？你問我真係唔記得咗。如果你琴日帶我食榴蓮，我記得嘅。今日我食咗，指甲留香啊！我記翻嚟先，唔好講榴蓮。嗱，我想問弟兄姊妹，我哋係咪好多年之後就忘記咗當初嘅感動？喺我哋信仰生活裏邊、教會生活裏邊，我哋只係剩翻好多嘅責任同埋工作。但係今日神呼召我哋翻呢個古老嘅呼召，就係嗰個起點，愛佢同埋俾佢愛。我哋好多時候服侍到我哋唔識得俾神愛啊！同你喺隔離講，神愛你㗎。幫牧師好誠懇嘅提醒佢，你都要愛神。你提醒你隔離嘅弟兄姊妹，你都要愛神。呢個係第二個我哋當代嘅信徒，我哋需要翻到去起初嘅呼召，我哋需要警醒嘅。喺教會裏邊，你嘅生活，你信仰嘅生活，從來唔係任何責任。你要記得嗰個時工，嗰個教會，就算可能你冇喺嗰度服侍，教會仍然運作。你可能接受唔到牧師講呢句嘢，係我好早就接受到，唔知點解我矮矮細細粒咁樣，我好老人精嘅諗嘢，係嘛？你知唔知有一日我都會老夾夾冇牙㗎？有冇想象過我老夾夾冇牙嘅樣？咁唔通我老夾夾之後，我仲要企喺度講道咩？你明我講咩嘛？即係我講嘢流風嘅時候，我應該坐喺度聚會噶嘛？都唔係坐呢個位啦，坐後邊噶啦，係嘛？我有我自己一個位噶啦，我冇嚟嘅時候，到時嗰個牧師就知道哦，Pastor John冇嚟啊，係嘛？你同埋我一日會退下，但係你會發現你退下嘅時候，神嘅工仲行緊，神一直喺歷史上係冇改變。佢一代又一代，佢喺度揾緊嗰啲愛佢、願意聽佢説話嘅人。第三點，最後一點，當代嘅門徒要跟隨效法耶穌，並被耶穌差遣。跟隨耶穌、效法耶穌，我哋唔講，我哋好熟噶啦。
我哋已經好熟，我哋知道我哋做門徒信耶穌，我哋一生嘅當中就係要跟隨佢、效法佢，更加嘅似佢。但我想講第三點，俾耶穌差遣。我哋嚟睇一睇馬太福音第9章35到38節嘅呢個經文。呢段經文講到耶穌走遍各城各鄉，喺佢哋嘅會堂裏邊教導人，到處去宣講天國嘅福音，醫治各種嘅病痛、各種嘅疾病。去睇見咗群眾就憐憫他們，因為他們困苦無依，好像沒有牧人的羊一樣。他就對門徒說：莊稼多，工人少，所以你們要祈求莊稼的主差派工人去收割佢嘅莊稼。呢段經文講緊耶穌服侍嗰段時間好多人，但係耶穌睇到人嘅需要嘅時候，耶穌就憐憫佢哋。耶穌講咗呢一句嘅說話。耶穌話佢哋好似冇牧人、冇領袖、冇牧者嘅羊一樣，佢哋迷失咗。你知唔知道？如果你係一隻羊仔，聖經裏邊都係形容我哋啲基督徒叫羊仔嘅嗬。神係我哋嘅牧人，大牧人。嗱，你知唔知？如果你係一個有牧人嘅羊，你有方向，成群羊都知道自己要去邊，你有方向。你人生唔係迷迷懵懵，唔係迷失，唔係唔知自己要去邊嘅。你知道你有個方向，你有個大牧人喺呢個人生嘅當中去指引你。有牧人嘅羊，你可以好似呢隻羊咁有信心企起嚟，甚至好似其他羊一樣。詩篇23篇講，你可以瞓喺嗰個青草地上，你可以安息，每晚你都可以好安樂，每晚你搭上床都可以秒瞓，你唔需要顧慮憂心。因為你知道你嘅大牧人照顧你，你知道你嘅大牧人愛你。有牧人嘅羊，甚至可以啲羊咁肥嘟嘟，大家一齊影相。呢啲教會好多好中意影相，大家喺埋一齊啊，嗬，好開心，好快樂。甚至好似隻羊咁，好靚，好清潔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係有牧人嘅羊，有牧人悉心照顧佢，有牧人看顧佢。但係如果冇牧人嘅羊呢，冇得食㗎。流失咗噶，走漏咗自己一隻噶，唔知道去邊噶。有野獸嚟咪跑咯，跑得甩咪跑咯，跑唔到呢咪做羊跑咯。冇牧人嘅羊，甚至病咗都冇人照顧。馬太福音第28章大使命。我哋好熟嘅弟兄姊妹，呢段經文，主差遣我哋使人作佢嘅門徒，將佢教導我哋一切嘅話語，教導呢啲嘅人，使佢哋成為門徒。今日喺神嘅眼裏邊，神睇到呢個世界，嗰啲人仲未認識佢，仲未翻到佢身邊嘅人，好似冇牧人嘅羊一樣。耶穌憐憫佢哋。今日喺你嘅眼裏邊，你睇到啲咩啊？你喺人嘅身上睇到啲乜嘢？你可能睇到一個人對你態度唔好，你馬上心裏邊就諗啊，佢態度咁差，梗係有問題啦。佢唔中意我，你馬上就係咁噶咯。佢對你態度唔好，可能唔同你講嘢，唔同你握手，你就覺得佢唔中意你噶咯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佢嗰一日嚟到教會，佢唔想同人講嘢，佢唔想望人。可能佢嘅心情好失落，可能佢嘅家庭遭遇咗啲嘅事情，但我哋唔係，我哋馬上就指責佢噶咯。你有冇諗過有啲人好忙喺個社會嘅裏邊，但係翻到屋企嘅時候，一個人嘅時候，每一晚都流眼水。喺好燦爛嘅背後，有好多嘅傷痛同埋孤單。我哋睇唔到，今日嘅現代人睇唔到。今日嘅現代人，我哋用好多好燦爛嘅嘢，好靚、好華麗嘅嘢嚟到掩飾咗我哋嘅外在。但係我哋唔想去坦誠我哋內心裏邊真正嘅軟弱。但係耶穌唔係睇我哋嘅外在。今日耶穌問我哋，到底我哋睇到啲乜嘢？耶穌講莊稼已經熟了，但係工人好少。耶穌叫我哋祈求，佢就會去差遣。但係其實耶穌差遣咗，歷史以嚟2000年以嚟，耶穌一直差遣人。喺舊約裏邊，耶穌都差遣人，差遣佢嘅先知，差遣嗰啲領袖，一個一個去提醒百姓。嚟到新約嘅時候，耶穌不斷從聖經裏邊差遣佢嘅門徒。個問題係有冇人睇見？有冇人回應？
今日當代嘅基督徒，我哋好享受教會提供嘅一切。我哋翻嚟教堂，我哋係咁樣點喎？喂，牧師啲燈光唔掂啦，改一改啦。喂，冇噴煙嘅牧師，你個台，你講道嘅時候冇背景嘅，我哋好睇呢啲嘢啫喎。喂，牧師，你哋啲關懷探訪做得好差啦。你知唔知教會新盼望中心我哋3個牧師加起嚟超過150歲啊？冇到200啦，因為我仲好年輕啊嘛。你想我哋年長嘅牧師做幾多？然後你想呢個咁矮、個腳咁短嘅牧師飛去邊度？弟兄姊妹，教會會成長，但係唔係我哋嘅時間，係神嘅時間。Amen。有啲嘢我哋好急，我哋好想即刻睇到，但係神做嘢唔係咁嘅。我哋成日好介意人哋做得好唔好，我哋好介意事工工作運作得好唔好，運作得似唔似樣？弟兄姊妹，如果唔似樣點呢？唔似樣冇問題嘅，你知冇？唔似樣下次咪做得好啲咯。如果你今次做得唔似樣，即係話神俾你恩典，俾你睇到哦，可以進步。一齊講可以進步。你唔好因為做得唔好，你又坐喺嗰度鬧人先得嘅。檢討會嘅時候唔係攞嚟鬧人嘅，你知冇？做完一個 event 檢討嘅時候唔係坐喺嗰度鬧人嘅，知冇？係咯係咯，不飯嘅時候不少咗粒飯俾我，搞錯你。我中意食菜噶嘛，你俾我食咁多肉，明知我減肥，要鬧人嘅喎。唔係，檢討會係大家睇到不足嘅地方，下次做得更好。呢個先至係成熟嘅基督徒，你知嘛？今日主差遣我哋去做嘅唔係去成日專注啲工作嘅嘢。主今日差遣我哋每一個基督徒一件好重要嘅事。你有冇睇到靈魂嘅需要？你有冇睇到一個又一個真實嘅人坐喺你隔離嘅人，你身邊嘅人？你唔好淨係一嚟到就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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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完咗之後冇嘢噶咯。你有冇感受到佢嘅需要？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冇辦法停落嚟，你明嗎？弟兄姊妹，耶穌冇叫你衝噶，牧師叫你衝嘅啫，你知冇？衝衝衝！但係神從來都冇叫我哋衝噶，神叫我哋慢啲。睇下我想做啲乜嘢，有冇睇到你隔籬嗰個人？我好中意新盼望中心，我哋知冇？當我嚟到服侍嘅時候，因為呢度好有愛，唔係因為年長者好多啊！你唔好諗住我因為我哋夠老啊，所以夠慢啊嘛，牧師。唔係唔係，因為教會好細，好有愛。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哋大家都慢咗落嚟。我發覺慢係好對今日現代人嘅生活好重要一件事，你需要學識慢落嚟，唔一定樣樣嘢都要快，特別喺屬靈上邊，你一定要慢落嚟，睇下耶穌，去觀察耶穌喺你生命當中做啲乜嘢。耶穌好多時候，耶穌留一啲嘅人去你嘅身邊出現。如果你太快，你嘅手就會指責去鬧佢；你嘅手如果你太快，你就會即刻指住個手指鬧佢做得唔好。但如果你慢落嚟嘅時候，你睇見佢唔好嘅背後，佢可能經歷一啲嘅事。今日教會最缺嘅係憐憫嘅心，同埋愛人嘅心。我哋諗住教會好有愛，但係教會係傷害人最多嘅地方。你同埋我今日返到嚟神嘅家裏邊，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？如果你同埋我淨係不斷指責人哋做得唔好，如果有一個人入嚟服侍，我哋講咗8點鐘就練習，但係你8點半先到，遲到咗半個鐘頭，你做咩啊？即刻就鬧佢，然後第二樣嘢你即刻諗下一輪就唔編排去服侍。但係你有冇諗過佢點解遲到啊？教會可唔可以有一個真係有愛嘅地方？你去愛你身邊嘅弟兄姊妹，從教會開始學起。你愛佢，你唔需要知道好多嘢嘅，你去了解佢，關心佢。有啲時候你去愛一個人，去憐憫一個人，你唔係要做好多事，弟兄姊妹，
係起碼你唔好乜嘢都唔做。你見到一個弟兄姊妹身邊嘅一個人佢有需要，你家庭裏邊有一個人有需要嘅時候，你起碼唔好失著你嘅心，乜嘢都唔做。你話你做唔到啊，但係你可唔可以為佢祈禱啊？我哋到底仲相唔相信祈禱神聽噶？如果信，弟兄姊妹，你要向神祈禱，你要向神禱告。我哋每個星期二翻嚟教會祈禱會，我哋唔係辦一場聚會啊，因為我哋相信我哋嘅祈禱，神仍然喺度聽噶。最後我俾你哋3封嘅信息，弟兄姊妹，耶穌從來冇俾門徒一個唔去嘅選項。接受差遣唔係讓你嘅信仰加分，而係門徒嘅身份象徵。耶穌從來唔會問我哋，你愛去定唔愛去？今日領袖牧師會問你噶，你愛唔愛參加？你想唔想參加啊？鼓勵下你啦，溫馨提醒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唔溫馨提醒你咧，你就講喂，唔去咯，唔嚟添啊！牧師你再問。你從聖經裏邊你發現耶穌從來冇俾門徒一個唔去嘅選擇噶。今日你相信耶穌，你跟從耶穌，你要隨着耶穌嘅腳步，你永遠冇得講 no 噶。耶穌為我哋捨生上十字架，耶穌有冇講 no 啊？耶穌冇講 no 噶。耶穌同天父講，願你嘅旨意成就。約翰福音20章21節講俾我哋聽，耶穌話：正如父差遣了我，我也差遣你們。耶穌差遣我哋進入呢個世界裏邊去愛同埋憐憫嗰啲有需要嘅人，從來都唔係一條你中意唔中意嘅路。唔回應差遣，唔係失去機會，而係失去做門徒嘅資格。我哋可能從來都冇諗過呢樣嘢，甚至你可能覺得呢句說話講得好重。耶穌喺路加福音第9章62節講過，耶穌話手扶着嗰個犁喺犁上，卻往後望嘅不配喺神嘅王國裏邊。你知道個鋤頭啊？你攞住咗之後，呢個比喻係講緊你唔好再向後望，你鋤地又專心鋤地。當你跟從耶穌嘅時候，唔好一直再睇喺後邊。我嘅以前點？我嘅以前點？我哋相信耶穌以後，神使我哋在基督裏邊更新，啱嘛？然後神使一切舊事已過。但係我同你好中意一直望喺後邊嘅。但耶穌講咩呢？你攞住個鋤頭，你要入天國，你要做天國嘅工嘅時候，唔好再往後望。你要專心、忠心嘅去做你前面嘅工作。上帝會帶住你行前面嘅路。你唔需要再一直嘅去講過去係點樣樣，唔需要，因為呢一切都已經過去。耶穌讓你重新再嚟過，每日都有新嘅恩典喺你嘅身上。我哋唔係喺教會嗌口號，呢個係聖經裏邊嘅應許。馬太福音第10章38節講：無論誰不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隨我，也不配屬我。耶穌自己講過呢啲嘅說話噶。但好多時候我哋讀聖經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唔明啊。我哋明咗，但係我哋唔想行。我哋知道之後，我哋唔想聽啊。我哋揀聖經啊。唔係所有跟隨耶穌嘅人，最後都會被耶穌承認係門徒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要警醒，我哋要警醒。馬太福音第7章21節到23節講俾我哋聽，耶穌話：唔係每一個對我講主啊主啊的人都能進入天國，到時我就會向他們聲明，我從來不認識你們。今年我哋做門徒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嘅翻讀聖經。我哋要翻嚟教會每場嘅聚會，我哋要翻嚟聽到，我哋要學習神嘅話語，我哋要明白神嘅心意，到底成為主嘅門徒係一個點嘅人。我唔希望有一日當我哋入到神嘅國裏邊嘅時候，耶穌企喺門外，耶穌同你講：我唔認識你。我哋有陣時我哋對聖經嘅唔啱，我哋諗住得救之後一定上天堂，弟兄姊妹。但係你有冇諗過神對你有要求噶？如果冇馬太福音第7章21節到23節呢段嘅經文提醒我哋仲可以 hea 住過日子，我有一個新嘅生命咯。
咁點啫？我咪繼續做我自己嘅嘢咯，我咪繼續過我自己嘅生活咯。我喺教會做服侍，我行出去講大話，呃人，講啲色情嘅笑話。我翻到去之後，我喺教會係一個好恩愛嘅夫妻。我離開教會之後，原來我仲有同一啲男人女人好曖昧嘅信息。你知唔知你做緊啲乜嘢？你諗住你翻嚟教堂，牧師唔知，但係我想講，牧師知唔知都唔緊要噶。神知道你所做嘅一切事情，神知道你同埋我喺我哋身上所發生一切嘅事情。因為當有一日我哋站喺天國嘅門口嘅時候，我唔希望新盼望中心嘅弟兄姊妹喺我哋當中有一個入唔到天國嘅門。今日我希望弟兄姊妹你記得3樣嘢。第一樣，你跟隨主嘅路，你唔係跟隨人。你唔好因為人嘅軟弱，你停止咗信靠神；唔好因為人嘅軟弱，你放棄咗神；唔好因為人對你做錯嘢，你怪責耶穌。耶穌冇對你做呢啲事。你要記得你跟隨嘅係神，係耶穌。第二，由始至終，神一直呼召我哋一件事，愛佢。如果你做好多嘅工作，好多嘅服侍，但係你唔識愛神，我勸你放低你所有嘅服侍，重新開始愛你嘅神，同佢建立呢份關係。第三，真正嘅門徒係被主差遣嘅人，睇見呢個世界有需要嘅人，而你會去愛佢，會去憐憫佢哋。求主幫助我哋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站立。弟兄姊妹，我希望今日早晨你自己去回應神。喺今日嘅呢個時代裏邊，如果你要經歷神點樣去使用你，讓你嘅生命，甚至係新萬民中心教會，好似使徒行傳嘅教會一樣，經歷更新同埋大復興，經歷好多人湧入教會，要搶住信呢一位耶穌，要搶住信呢一位你所相信嘅耶穌。今日你要攞起門徒嘅責任，你要回應耶穌，唔係回應牧師，你自己喺你嘅座位上去回應耶穌，俾耶穌去差遣你。我唔知道耶穌要差遣你去邊度，但係梗係有一個方向。今日早晨你同耶穌講：主啊，我喺呢度，請你差遣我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哋今日嚟到你嘅面前，我哋承認我哋有好多嘅軟弱，我哋承認好多時候，神啊，我哋只係專注喺我哋自己嘅身上，我哋想要啲乜嘢，我哋得到啲乜嘢，我哋享受緊啲乜嘢，但係我哋從來冇認真嘅去回應我哋作為門徒嘅身份。主，我哋求你今日早晨更新我哋。主，你唔係責怪我哋，你唔係指控我哋，而今日早晨你係俾機會我哋，叫我哋做一個決定，再次翻到你嘅面前，知道我哋得咗呢個救恩嘅盼望。我哋唔係喺度去單單嘅享受，而係我哋知道呢個救恩俾咗我哋，我哋應該去回應我哋嘅使命，應該回應你俾我哋嘅呼召。所以今日早晨我哋話，主啊，幫助我哋。我知道喺我哋嘅當中，過去我哋喺教會裏邊有受傷，俾牧者甚至係俾領袖傷害過嘅。主，我哋求你今日早晨你親自嘅醫治我哋，讓我哋重新在你嘅面前，將我哋嘅眼光，將我哋嘅心唔係寄託喺呢啲嘅屬靈領袖嘅身上，而係放喺你嘅身上。因為我哋做門徒唔係要去跟隨人，唔係去跟隨邊一個卓越嘅領袖，唔係去偶像化佢哋，
而係單單嘅跟隨你，因為係你使用呢啲嘅領袖嚟培育我哋嘅生命，讓我哋知道喺我哋一生嘅當中，我哋係單單嘅跟隨你、追隨你、效法你。而主今日早晨，亦都讓我哋再一次嘅將我哋嘅心獻俾你，話主啊，我哋愛你，讓我哋恢復嗰個起初對你嘅愛心。我哋成為門徒，我哋今日翻嚟呢個教會，唔係因為我有好多嘅服侍。我哋今日翻嚟，我哋敬拜，亦都唔係因為我有呢個責任，而係因為我哋愛你。我哋喺度回應緊你嘅愛。而今日早晨，主啊，讓我哋睇見你所睇見嘅，讓我哋睇見我哋身邊裏邊身旁一個又一個真實嘅人，讓我哋有你憐憫嘅心腸去愛佢哋，去憐憫佢哋。主啊，讓我哋呢度每一個人愛我哋身邊嘅人，正如你愛我哋一樣，差遣我哋，使呢個世界充滿你嘅愛。願你帶領我哋，當我哋立志在你面前咁樣祈禱嘅時候，主啊，今日早晨讓你嘅說話再一次嘅更新我哋嘅生命，讓我哋今年喺呢一度，我哋話我哋立志成為真正耶穌嘅門徒。主啊，我哋喺呢度，願你差遣我哋，奉耶穌基督嘅名我哋祈禱，阿們。